Hello，咁多位大家好，歡迎嚟到我哋今日嘅線上直播啦。今日咧係中大放榜應援團 JUPAS 嘅改選策略。咁我咧係今日嘅主持，我叫做 Banky。咁咧而家係讀緊咧醫學嘅5年級嘅。咁我哋今日啦，中大為大家安排咗咧唔同學科嘅同學一齊同咁多位去分享。我哋分享啲乜嘢咧？分兩部分嘅。第一部分咧就會係有關我哋當年嘅 JUPAS admission 啦，同埋放榜當日嘅經歷同埋一啲體會嘅經驗建議。咁跟住嘅30分鐘咧，就會有一個 Q&A 嘅 section， 同學有問題都可以隨時喺嗰個 Zoom 度發問題啦，一陣間會解答嘅。咁不如我哋先請同學咧去自我介紹先。大家好，我係 Charles， 係嚟自伍宜孫書院嘅 CAS Year 1學生。大家好，我係崇基學院嘅學生，我而家係讀緊幼兒教育 Year 4嘅 Chloe。Hello， 大家好，我係嚟自伍宜孫書院心理學系啱啱畢業嘅 Manfred。大家好，我係 Athena， 我係嚟自敬文書院嘅學生，依家讀緊生物化學 Year 4。大家好，我係 Sophia， 嚟自崇基學院嘅，我嘅 major 係 Global Business Studies 環球商業學，而家讀完 Year 4啱啱畢業。冇錯啦，咁今日真係人才濟濟，我哋有唔同嘅學院啦，有唔同嘅書院嘅同學喺度同我哋分享嘅。咁你今日第一個傾嘅 topic 咧，就知道聽日就放榜啦。咁同學咧今晚一定都好緊張啦，又或者對於唔同嘅東西咧都有好多疑問去想問嘅。咁我想首先咧問第一個問題就係，大家仲記唔記得當時放榜之前我哋嘅心情係點樣呢？我哋經歷咗啲乜嘢呢？又或者我哋提前做咗乜嘢準備？你覺得同學係可以提前都一樣去做嘅呢？咁我係 Year 1嘅，所以都離放榜都係1年前啦。咁其實我前一晚咧都係食玩瞓啦，都係可能有時出去活動啦，咁就都係我嘅日常嚟嘅。咁喺我放榜之前，我都對過 DSE 嘅答案啦，所以我都知自己考咗咩程度，所以就唔係咁緊張嘅。咁我嚟放榜嘅時候已經隔咗好耐嘅好耐嘅一段時間啦。咁我記得我當年放榜係我前一晚係去咗我朋友屋企嘅，咁我哋成個 squad 一齊咁樣啦。咁與其就自己個緊張，咁不如就全部一齊緊張啦。咁所以我哋就係一齊度過咗呢個好緊張嘅夜晚咁樣咯。咁係啦，如果大家都覺得真係好緊張啊，自己一個好孤獨嘅時候，都可以同其他朋友仔一齊去等放榜嘅消息啦。咁我放榜前幾日咧就同我啲 friend 去咗 staycation 啦。咁然後咧我同 Charles 有啲唔同嘅，我就冇特登去對答案啦。雖然我都係讀理科為主啦。咁我嗰陣咧就即係都想留啲驚喜俾自己，即係唔好咁早就睇晒啲答案，跟住就知道晒自己幾多分咁樣啦。咁然後去到放榜前嘅一晚咧，我就自己留咗喺屋企啦，咁就自己靜下啦，聽下歌啊，跟住咧食下啲自己中意嘅嘢，然後放鬆下，咁就預備第二日去放榜啦。咁我放榜前呢，我就以為自己唔會好緊張，因為我覺得可能考出嚟應該同我差唔多啦。咁咧我就約咗好多同學就一齊去 party room overnight，咁就諗住夜晚唱下歌、玩下遊戲，咁就可以過咗去啦。咁但係點知咧，去到嗰日朝早咧，即係大概8點要翻到學校。咁我哋6點喺個 party room 嗰度咧，就大家突然之間坐喺度靜晒，冇人講嘢。其實就係無論講有幾唔緊張都好啦，其實最後都一定會好緊張嘅。咁呢個就係放榜之前嘅心情啦。係啊，我覺得咧，放榜之前嘅經歷咧，可以分2部分去講嘅我自己。咁第一部分咧就係嗰陣時嘅心情，同埋做啲乜嘢去面對嗰份壓力。而第二樣嘢咧，可以俾同學嘅經驗咧，就係點樣去安排自己嘅選項啊 JUPAS 嘅選項啊。咁不如先講第一樣嘢啦。我覺得咧呢一晚係最煎熬啊，因為咧其實好似喺香港嘅教育制度咧，好似聽日就係一試定生死啦。咁咧好似如果聽日萬一係考得唔好嘅話咧，就會好大件事咁樣，都有好大嘅心理壓力。咁於是咧嗰陣時，我係22年 DSE 啦，都係都好遠古嘅事，其實已經係。咁咧，我唔記得嗰陣時係因為 Covid 啊，咁所以 staycation 又係好平，所以我都好似 Athena 咁樣咧，係去咗 staycation 啦，去同朋友度過咗一個好難忘嘅一晚。咁嗰陣時咧，就係一齊喺呢個維港嘅時候，凌晨嘅時間咧，一齊對住個海係大嗌啦，去傾，去問下聽日會點樣啊，去釋放嗰種壓力出嚟。咁我覺得呢一個係一個好難得嘅經驗，所以與其咧我哋不斷去煎熬，去諗聽日點樣算呢？其實可以咧聚焦係今晚咯，即係今晚我哋好享受最後嘅狂歡啦，去製造多啲嘅回憶。咁無論聽日點樣都好，都唔緊要啦，因為咧
最開心嘅已經發生咗。咁另外咧，我想去講就係有咩可以事前準備啦。咁其實可以準備嘅嘢都可以分幾個項目去講嘅。咁不如我講咗點樣去排唔同嘅選項先啦。咁其實咧，唔同大學都有佢自己嘅收生嘅要求，同埋唔同科有建議嘅入學分數嘅。咁以中大為例啊，其實今年中大咧喺佢嘅官網度咧就有一個嘅課程分數嘅計算機。咁入面咧可以好輕鬆咁樣啦，輸入你想入嘅科目，同埋咧你自己喺今年 DSE 度拎到嘅分數。咁咧就可以拎到一個有 upper quartile、有 median、lower quartile 同埋 expected score 4個數字。咁其實咧同學咧可以跟住呢一樣嘢咧，同埋加上自己對自己 predict 嘅 grade 咧，去提前做好部署先。咁你可以首先部署關於係考得好同埋考得唔好兩邊都要去諗。咁樣咧到時聽日發生咗唔同嘅事情咧，都可以萬無一失啦。咁講開放榜前嘅準備咧，其實我嗰陣時雖然就話可能同我自己預想中差唔多啦，但係其實我都有將我考嘅每個科目最好同埋最壞情況下嘅分數咧，又列晒出嚟。咁從而就會得到唔同分數嘅組合啦，例如 Best 5或者 Best 6，最高或者最低會有幾多。咁我再喺唔同課程嘅 list 裏面咧，揀翻其實有啲咩科我係第一穩入啊，第二係 marginal 啊，第三就係難啲未必入到。咁我就知道有好多唔同嘅組合，咁所以就係其中一個準備，即係放榜有啲咩突發嘅分數發生嘅時候，都可以有即係足夠嘅轉數快去應對呢樣嘢。係啊，講得好好啊！咁咧啱講咗好多係即係放榜之前嘅經驗同埋準備啦。咁咧我哋都可以講下其實放榜當日係點樣嘅。咁咧唔知同學會唔會好好奇啦？就係都係第一次考 DSE，咁究竟聽日放榜嘅情況係點樣嘅咧？咁咧我以前咧睇過新聞喎，咁就有啲學校咧可能就會邀請啲同學喺禮堂嗰度一齊去排隊，咁然之後咧咁可能考得最高分嘅，咁就會可能上台啦，有大家一齊去拍手，有全級嘅一個嘅讚賞咁樣。咁我以前都好擔心啊，會唔會係咁樣嘅情況呢？我想首先問下，呢一度有冇同學咧係曾經真係咁樣去放榜㗎？係有嘅。就係你啦。咁啱我嗰間中學咧，就真係即係大概8點零鐘啦，咁就大家咧會坐曬去禮堂啦，咁然之後咧應該有啲家長都可以出現坐喺嗰度睇自己仔女啦。咁然之後咧差唔多夠鐘嘅時候咧，就有個主任就上台就開始講今年嘅成績個分佈係點啦，幾多 percent 係搣到入學要求啦。之後咧就會開始講邊個同學有幾多科5星星，咁就可以慢慢上台啦。咁所以咧上完一輪台之後咧，剩低嗰啲同學咧就會慢慢上翻班房，之後再由班主任去派成績表。咁我間學校就係咁樣處理嘅。可唔可以問下嗰陣時你見到嗰個景象係點樣？即係我諗你嗰陣時可能都有上台啦，有冇啊？有嘅，好彩有上台。嗰陣時其實好緊張，因為咧佢係由即係我哋講學校嘅即係傳統就係2科5星星或以上就可以上台啦。咁咧佢就係由2科5星星裡面最低分嘅人慢慢上到去狀元咁樣嘅分數啦。咁嗰時咧一路聽咧就喺度諗，其實會唔會有我自己咧？如果冇咁點算咧？咁有上台係咪要笑咧？咁樣即係可能諗好多咁嘅嘢啦。咁最尾真係上台，咁然之後就喺台上面就睇個成績表啦。其實都好大壓力，我覺得即係有驚有喜咯。咁會唔會好即係見到其他同學可能有啲會好唔開心啊，好大壓力嘅情況，會唔會有喎？因為嗰陣時同我一齊上台嘅同學仔，咁應該都考得比較好啦。咁其他同學仔就上班房等老師派成績表啦。咁然之後落到嚟之後，再同啲同學 catch up 翻咯。因為其實我自己嗰陣時都可能會諗使唔使改選，或者嗰陣時都要幫同學諗有冇改選，同埋嗰陣時學校嘅禮堂咧就 set up 咗有好多唔同嘅area 啦，咁就係有唔同老師，咁就會有張台，跟住之後如果有同學想問嗰個老師改選嘅嘢，都可以喺嗰度問咯。咁所以我覺得學校呢方面安排都好好。咁希望即係如果聽日有呢啲機會，大家都可以把握翻機會喺學校，無論問同學或者問即係相關嘅老師，都係一個好好嘅選擇。咁我同Sophia 嗰個經歷就有啲唔同嘅。咁我喺學校咧就係直接上班房嘅，咁就唔係喺 hall 嗰度派嗰個成績表啦。咁當時係直接返班房，然之後順學號咁樣就老師就派成績表俾我哋啦。咁嗰陣時咧我就雖然好緊張啦，但係就抱住一個死就死啦，都要睇㗎啦咁樣，跟住就睇嗰個分數啦。咁好彩嗰個分數同預想之中都係差唔多嘅咁樣啦。咁我
我身邊都有啲同學好開心啦，咁有喜有悲啦，有啲同學都可能有少少嘅落差咁樣啦。咁嗰陣時，我記得我嗰日就即係個心情都尚算係比較平靜嘅，咁就忙住去安慰一啲其他同學仔咁樣咯。咁我都有好多唔同嘅老師 stand by 咁樣去接受同學嘅一啲諮詢啊咁樣，所以同學仔如果放榜嗰日都可以揾下啲學校嘅老師去攞下意見咁樣。咁我覺得嗰一日咧，即係因為佢即係考評局除咗係會真係有張紙你可以睇到啦，其實佢喺你未必返到學校之前，其實你手機已經會收到一個短信嘅。咁個短信就已經講晒你每一科係咩成績啊，即係有5星星又好啊，幾多都好啊咁樣嘅。咁我就記得嗰陣時我係專登唔睇嘅。咁就一嚟就都驚啦，二嚟就都想有返一個儀式感嘅。咁我就專登即係唔理嗰個好蠱惑嘅短信，咁就等到返到學校嘅時候先去即係揭曉咁樣啦。咁我都記得嗰陣時，即係同完班朋友一齊過完前一晚之後，返去學校嘅時候咧，大家都好緊張啦。跟住我就一直都覺得冇乜 feel 喎。即係完全唔係好感覺到緊張啊！直到咧就係老師嗌學號嘅時候咧，我就開始哇嚟了！咁跟住到最後我就真係即係我專登收完份成績表翻嚟，我仲要係冚住跟住逐科睇咁樣。咁都幾難忘嘅，同埋就會即係有人歡喜有人愁啦。咁亦都會見到即係我記得嗰陣時我都係主要係好似 Chloe 咁樣去負責安慰下隔離啲同學咁樣嘅。我就調翻轉啦，我收到 SMS 嗰陣係即刻睇嘅。大家見我喺社交媒體喺度對答案咧，都知我係比較心急嘅人嚟嘅。咁我睇咗之後咧，見到張成績表其實都冇咩意外啦。不過係比想像中好嘅，所以我嘅嗰時係覺得比較輕鬆嘅。咁但係即係其他人咧都係同其他人講嘅一樣。係會比較有人歡喜有人愁啦。咁我哋都係同其他人一齊交流下嚟緊讀咩啊，考成點啊。不過嗰時咧就好多家長喺度嘅，所以就可能可以連結下佢哋嘅父母啦，可以認識下佢哋咁樣。咁嗰陣放榜當日啦，我喺行緊返學校嘅時候咧，我就將個電話開咗飛行模式啦，因為我好驚佢突然間就彈咗 SMS 出嚟咧，咁我就覺得我心臟可能會承受唔住啦。咁之後咧返到學校，咁一開始就去咗禮堂聽下 talk 啦，即係可能老師啊校長都會鼓勵下大家，即係講下啊，無論將來係點，你都即係已經努力咗好多，好好。類似一啲説話啦，咁之後就翻去班房逐個跟學號出去派嗰張 DSE 嘅成績表啦。咁然後咧一開始拎到嗰張成績表咧，其實我就即係我都冇第一下就即刻睇，我就帶住嗰張成績表啦，翻到我個位嗰度咧，我先逐科咁樣慢慢用隻手咁樣，即係一開始遮住晒啦，逐科睇啦。咁然後就覺得都係叫做 within 自己可能預想中其中一個成績咁樣啦，咁所以都 OK 嘅。係啊，咁我都想分享下自己嘅一啲經驗啊，同埋一啲嘅建議啦。咁我覺得講咗經驗先，咁經驗咧我有幾個畫面係好難忘嘅，我會話。咁第一樣嘢咧就係我哋學校派成績嘅方法咧，其實就係好似大家一樣啦，即係唔會去到禮堂咁誇張啦。咁咧我哋就喺班房嗰度咧都係跟住學號出嚟攞㗎。咁咧我記得嗰日之前咧，即係派成績之前，我做咗一樣嘢。咁就係咧，我咪啱話去咗 staycation 嘅。咁我喺去學校中間一段路咧，我去咗超市，我買一啲小零食俾同學。因為咧，我記得嗰陣時喺度諗就係可能呢一次見面咧，可能真係最後一次嘅見面喺學校嘅見面。因為大家放榜之後會各奔東西啦，有啲可能去外國升學，有一啲可能係香港 JUPAS， 有一啲可能係副學士等等。咁所以我就好想把握嗰個機會，好好去感謝身邊同學咁多年嚟嘅陪伴。所以呢一樣嘢，我同學都可以諗下，可能會唔會有興趣去做啦？因為可能大家喺香港讀書都會將好多嘅注意力擺咗喺成績上面。咁但係其實過去嗰6年咧，定義你嘅絕對唔係淨係嗰張成績表咯。咁所以呢個第一個好難得嘅片段啦。第二個片段咧就係放榜嘅時候啦。咁學校咧就好有趣啦。咁佢就係咧雖然你喺拎成績表嘅時候咧，佢係會親手俾你嘅。咁但係咧，如果係考得好嘅同學咧，佢會偷偷地攝一張 memo 紙俾你。
咁張 memo 紙咧就寫住話，陣間12點半就落去下面唔知邊間房影張相咁樣。咁呢個係傳統嚟嘅。咁所以嗰陣時咧，我就懷住緊張嘅心情出去，見到張黃色嘅 memo 紙咧，咁就如釋重負。咁我呢個係一個好難得、好有趣嘅片段啦。咁放榜嗰日其實真係好緊張，會好多好細嘅片段咧都會放到好大，會記喺你嘅腦入面。咁然之後咧就係第三個想分享嘅片段咧，就係我記得啲同學咧係有好開心嘅，有啲係拎完成績表係 yes 出嚟啦，但係都有一啲咧係沉寂咗落嚟。咁我有一位好好嘅朋友啦，佢係不嬲喺校內讀書係叻過我，咁但係咧佢拎成績表之後咧，佢係好靜啊，佢唔開心，佢坐喺後面嘅啫。然之後我就去關心佢啦。我見到佢嘅時候咧，佢就冇俾我睇張成績表，但係咧佢就揞住我頭。咁咧佢就後來得知咧，佢係差1分入 medic 當年。咁所以咧，我覺得喺當日見到嘅東西咧，除咗自己嘅開心啦，都會見到身邊可能有一啲失意嘅事。咁啊，所以其實大家都可以做好準備，就係預備好自己嘅心理。當你自己有足夠嘅 capacity 嘅時候，都可以照顧身邊嘅同學，同時亦都可以提醒住自己，就係聽日嘅成績個結果係點樣咧？其實係唔能夠自己控制，所以咧就可以隨遇而安，唔需要俾太大壓力俾自己。因為我哋陣間都會去傾到嘅話題就係，萬一放榜，當然成績比想象中好啦，就如釋重負啦。咁但係萬一比想象中係唔好嘅時候，仲有咩選項呢？個心態可以點樣做呢？有咩策略呢？陣間都會去傾到嘅。咁講完自己嘅經歷啦，講最後少少就係一啲建議啦。咁其實咧放榜當日咧可以做嘅嘢就係咧我有聽過有一啲嘅講法，就可以準備埋自己一啲嘅身份證明文件啦，同埋一啲以前高中嘅成績表，因為萬一咧可能成績唔如意啦，可能未必入到去 JUPAS 嘅收生要求，即係3322嘅時候咧，都可以即係去叩門所謂嘅副學士咁樣嘅。咁另一個可以做嘅建議咧，就係可以提早諗定一啲會想問學校老師、學校 career team 嘅問題。因為咧嗰次放榜咧，或許就係最後一次會面對面見到老師嘅時候，咁所以咧可以提早準備定有一啲之前想問關於做生涯規劃選項嘅問題，可以當日把握機會咧去問清楚咁樣咯。咁咧我哋可以落下一個話題咯，咁就係關於放完榜之後啦。咁放完榜之後咧，記唔記得嗰陣時你做咗啲乜嘢咧？我隱約記得咧係有48小時咧俾你去confirm 你嘅 JUPAS choice 嘅。嗰陣時你哋係做啲乜嘢？咁當時放完榜嘅時候咧，因為其實我就係屋企人同我一齊去放榜啦。咁但係咧當然我攞成績表嘅時候，淨係得我自己可以上個班房啦。咁屋企人就喺樓下 canteen 嗰度等我啦。咁但係咧，因為即係我當時就一路拎完張成績表咧，我都唔知點樣面對好。咁所以咧，我就一路都冇 contact 到我樓下嘅屋企人。咁所以佢哋就喺下面好煎熬啦，因為佢哋即係佢後尾就同我講翻話啊，隔離嗰啲家長咧就好開心、好興奮啊，話啊佢個仔讀到佢想讀嗰科，咁佢哋就一路好緊張、好擔憂啦。咁所以咧都想即係同大家講啦，就係咧，如果你聽日咧放榜嘅時候咧，咁記住都真係要 update 下你屋企人啦。咁因為咧大家都好關心你嘅，其實咁佢哋都會好想俾多啲 support 俾你啦。咁同埋都係啦，咁我哋都唔好令到佢有咁多不必要嘅緊張啦。咁跟住之後咧，放完榜我就同咗屋企人去飲茶。咁飲完茶之後咧，就翻到屋企開始即係望住個分，開始思考下咧，究竟嚟緊個 JUPAS choice 就應該點樣排啦。咁我身邊有啲 friend 咧就考得有啲不如意啦，咁可能真係會唔講嘢嘅，咁可能望住佢哋都真係覺得好傷心咁樣咯。咁我其實如果我可以翻轉頭嘅話，我應該參考下 Banky 嘅做法啦。佢真係一個暖男嚟，咁我就可能真係要買啲嘢食安慰下佢哋啦。咁因為我考得比較好啦，所以我就翻屋企就瞓覺就好輕鬆過完呢一日啦。咁我記得嗰陣時就都係啦，我身邊嘅即係好 friend 嗰啲朋友就真係可能有1兩科咁就爭咁啲咁樣，咁就我哋去咗其中一個嘅屋企嗰度，跟住大家喺度討論有啲咩方法咁樣嘅。係啊。咁我覺得其實考完個文憑試咧，即係拎咗個成績啦，其實有幾樣嘢要去處理嘅。第一樣嘢就係自己個心情，因為咧其實你有一個穩定嘅心情咧，係會影響咗你係咪做一個理性嘅決定嘅。咁咧當然考得好，
考得唔好咧，其實兩者啊都會影響咗你嘅決定。咁例如考得好好嘅話咧，其實可能你會因為個分數沖昏咗頭腦。咁例如其實我哋香港考得好嘅，好坦白講就係諗可能讀醫啊，可能近期會講都係其實都係醫科啊，可能 AI 可能會有呢一啲嘅選項。咁好容易其實就入咗個陷阱，就係所謂高分嘅陷阱啦。揀咗一啲其實我唔係好有興趣，我一直以嚟都唔係好多了解，但我見到身邊嘅最高分全級第一，佢都係讀醫科嘅時候，咁唔通我唔揀，好似好輸蝕咁樣。咁我都想傾下呢一個話題。你覺得你嗰陣時見唔見到身邊會有同學係咁樣嘅咧？又或者係你自己又點樣諗呢個問題咧？咁講起嗰陣時放完榜之後嘅改選呢，咁我嗰陣時係做咗一件好傻嘅事嘅。咁因為本身咧我就係好想讀中大嘅幼教咁樣啦。咁我一開始即係改選之前嘅 choice 都係即係3個 Band A 嘅 choice 入邊有3個入邊有2個都係幼教嚟嘅。咁我第一就擺咗 CU 幼教咁樣啦。咁當時個分出咗嚟，同我預想中個分都係一樣嘅。但係我就係好驚，就係覺得唉死啦！我會唔會入唔到中大㗎？我好驚啊咁樣。跟住所以我就將我 Band A 入邊即係頭2個 choice 都改咗做中大嘅 course 咁樣咯。第一我就填咗係CU 嘅 IBBA 咁樣咯。咁 which is 係錯晒啊！簡直係因為我係完全係冇雙科底嘅同學嚟嘅。咁但係咧我就因為太 worry，所以就將IBBA 擺咗喺第一，就係極度唔理智咯。跟住但係好彩最尾就係都碌翻落去 A2，就係 CU 嘅幼教咁樣，我都最後都讀到自己想讀嘅科咁樣啦。咁我就覺得唉，真係同學仔要諗清楚嘅就係即係唔好因為你個分最後而揀咗，即係你要揀咗你自己想讀嘅科先。你諗清楚係咪自己真係嚟緊呢4年都係想讀呢一科咧？而係唔好因為個分即係比起預想中高好多而揀咗一科自己真係唔中意嘅科咁樣咯。係啊，同埋可以見到咧，Chloe 真係好中意中大，因為佢就係諗住入中大，所以就改選咗啦。然後我覺得 Chloe 就係一個好嘅，即係話俾我聽就係即係。放完榜之後咧，可能因為衝動或者係咧唔夠時間思考，因為逼住你喺48小時度做選擇，所以咧而會做咗一啲好魯莽嘅決定咯。咁我呢一樣嘢咧係要去小心嘅。咁咧如果考得比想象中唔好嘅同學，咁又可以點算咧？咁其實就係要問翻，都係一樣咯，就問翻自己真係中意讀乜嘢科。因為其實可能大家最多人當然就係會拎咗個分數之後咧，就會經 JUPAS 入到想入嘅科目啦。咁但係其實都仲有其他嘅方法嘅，例如咧我喺中大嘅時候，我玩龍舟隊。咁我見到咧唔少同學咧，其實係可能副學士，然之後咧再重新入翻中文大學，其實係可以嘅。甚至有一啲咧可能係隔離學校，即係唔係中大嘅副學士，但係同樣其實都可以入翻中大去讀想讀嘅科目咯。所以其實咧唔需要因為個成績低而咧揀咗一個收生要求低啲嘅科目。最緊要咧係要知道自己中意做啲乜嘢，對嗰個方向咧係有熱誠去做。我諗呢個係最大嘅 take away。咁其實我嗰陣時都有做到改選呢樣嘢嘅，因為嗰陣時考出嚟嘅成績比我想象中好少少啦。咁其實我喺放榜前第一輪排 JUPAS 嗰個 banding 嘅時候咧，其實我 Band A 係A1 係排咗中大嘅 GLEF 啦，即係 Global Economics and Finance， 跟住 A2 咧就係排咗第2間大學嘅 Econ and Finance，A3 就係排翻中大一科HRE 啦。咁嗰陣時個分數出嚟比我想象中高嘅時候咧，我就開始諗其他 option 啦，因為喺你排嗰5個 banding 嘅 JUPAS option 嘅時候咧，應該越排得落就係越低啲興趣同埋低啲分啦。我諗，咁所以嗰陣時其實高分咗嘅時候咧，我係有啲唔知點算嘅，因為我下面嗰啲應該係低分啲嘅，所以我就其實冇諗過高分嘅 option。咁所以嗰陣時就即刻睇其實有冇一啲科係高分啲我有興趣，咁所以最尾就即係揀咗我而家想讀嘅嗰個 business，咁就放咗喺 A1 啦，咁就好好彩讀到啦。咁所以我覺得。即係如果改選其中一個策略就係你要將你最想讀嘅科，即係可能爭少少分或者你穩入嘅，但反正你最想讀嘅科一定要擺 A1，咁起碼你有面試機會又好，佢揀嘅時候佢會揀你先都好啦。咁 A2 咧就要放翻一個相對穩陣嘅 option 啦。咁呢個科目就可能係你夠分都有興趣，咁就可以放喺 A2。咁 A3 咧最尾我哋會想建議大家係揀一個
一定分數夠你入嘅科目。咁呢樣嘢就可以參考翻可能中大俾你嘅 calculator 或者係 expected score 去睇翻相關嘅分數啦。咁但係當然呢一科即係正如啱啱所講，都要係 make sure 自己有興趣讀你了解到自己可能會對住呢科4年嘅，咁你就可以擺 A3，咁就做你一個 safety net 咁解咯。同埋真係唔需要驚話，可能例如你最後係假設啦30分嘅，但係你最中意嗰科係25分，咁就千祈唔好覺得會即係嗰5分會嘥咗，因為如果你為咗唔去嘥個5分，甚至乎有機會你會嘥咗4年，係啊。其實我嗰時嘅處境同 Sophia 差唔多啦，咁啊考高咗自己個分，咁嗰時都係喺48個鐘裡面，咁喺度諗緊，會唔會揀 QFin 好啲呢？但係後尾就諗其實如果喺呢個咁緊絀嘅時間裡面做一個咁大嘅決定嘅話呢，就唔係幾好啦。所以我就用翻我以前嘅 plan，跟住就繼續揀落去。咁我嗰陣咧，我都有改選嘅。咁喺放榜之前咧，我 Band A 放嘅一啲 choice 咧，主要都係有得 interview 嘅一啲科目啦。咁然後放完榜之後咧，咁我就會去，即係都好似啱啱 Manfred 咁樣講啦，諗下自己真係中意啲咩啦。咁因為我嗰陣其實即係放榜嚟講咧，對我嚟講好大衝擊啊，因為係即係畢竟係嗰陣都18歲啦。咁然後咧都叫做係一件人生大事啦，咁其實嗰陣就真係好迷茫啦，唔知自己應該揀咩好喎。咁然後就開始咧就睇晒所有 JUPAS 入面會提供嘅科啦，咁就睇下可以揀啲咩。咁一開始咧都真係有啲想要用盡嗰個分數嘅心情，但係後尾咧冷靜翻少少咧，再諗翻咧，其實好似即係我用盡咗啲分數，但係反而讀嘅嘢自己唔係咁中意咧，就好似唔係咁理想啦。咁所以最後尾都係擺咗自己最心儀嘅科目，擺咗喺 A1 嗰度，然後而家就入咗嚟啦。係啊，咁我都想講咧，啱我哋其實講咗考高分咗嘅同學啦，咁考低分咗嘅同學都有講到嘅，就係咧可能準備副學士或者準備其他可以令佢升讀翻去嗰個 program 嘅方法。咁另外咧，我想問一個問題喎，咁其實大家係點樣揾到自己中意嘅嗰個科目嘅咧？因為咧，我相信即係當然我哋拎個成績咁就係一個定局啦。咁但係問題係，可能好多同學都話我唔知道自己中意啲乜嘢，又或者我唔知道乜嘢科目係適合自己嘅，咁佢哋又可以點樣呢？你哋有冇咩心得可以分享下？我可以 share 少少先啦。咁其實我嗰陣時一開始去揀 JUPAS 嘅時候，可能就係喺嗰個 list 睇下有啲科，即係有啲咩科係一見到已經唔想讀嘅。咁例如我可能本身數學冇咁叻，或者我嗰啲文科都冇咁叻啦。咁所以咧，其實我已經篩走咗好多 option 㗎啦。咁再加上我本身 DSE elective 係有讀BAFS 同埋 econ 嘅，咁所以都幾理所當然就想揀商科，因為你中學已經讀咗少少關事嘅嘢，咁你就覺得有啲信心可以再讀落去。咁所以呢個就係我揀商科嘅原因。咁再加上嗰陣時放榜之後，因為我高分咗少少啊嘛，咁我去再喺商科裏面揀其他 option 嘅時候咧，其實我都有一個策略可以同大家分享下，就係嗰陣你可以試下喺 social media 上面揾一啲已經在讀嘅師兄姐，咁例如你可以問下佢哋其實真實讀書嘅情況係點，佢哋讀咗幾年之後覺得佢呢科同可能其他大學或者其他學科嘅分別係咩？或者佢哋覺得有啲咩好嘅地方想同你分享？咁呢啲其實全部都係一啲好真實嘅意見，你可以 learn from 同埋可以幫你去揀 option。咁同埋再加上嗰陣時即係有 follow 開一啲 Studygram 咧，就咁啱有一個 Studygram 嘅 account 嘅人咧，就係讀嗰個 business 嘅。咁佢嗰陣時咧就開咗個 story，就係講話如果有興趣想揀呢科嘅人，今晚可以一齊 join 個 Zoom，可以傾下 interview， 或者你有啲咩問題可以問。咁我嗰陣時見到嘅時候，我就即係其實有啲怕醜嘅。咁但係即係 JUPAS 應該就一生人得一次啦，最理想就咁，所以我都有去到個 Zoom。咁最後都聽咗好多 interview 嘅 tips 啊，或者呢一科有啲咩好處。咁所以呢個係即係幫到我諗得淡定咗，同埋對自己嘅決定比較有信心咯。係，的確問翻一啲真係而家讀緊嘅師兄師姐係真係，因為佢哋依家讀緊，的確可以俾到好多唔同唔同嘅意見你哋啦，甚至乎即係唔淨止係個科嘅，可能係邊間大學會啱你多啲呢？或者係應該要有啲咩嘅，甚至乎生涯規劃嗰啲，其實佢哋都可以俾到一啲好寶貴嘅意見你哋。咁當然聽完之後，最重要都係自己點樣去睇咯。
係啊，仲有咧就可以了解下大學嘅一啲小冊子啦，去睇下咧自己想讀嘅嗰個科目，同埋咧大學嘅一啲嘅 program。咁咧仲有就可以留意下咧，大學其實有好多入學嘅獎學金，咁呢啲可能都會影響咗你嘅決定啦。咁例如咧，我哋可能中大今年都有好多嘅獎學金，有最新嘅一個鳳凰嘅學人獎學金啦，都會幫到一啲咧可能係好成績嘅學生咧，去入我哋都可以全額獎學金啦，去豁免佢學費啦等等嘅。咁所以我覺得有唔同嘅 factor 可以考慮啦，睇大學嘅嘢，睇社交媒體嘅嘢，睇真人咧朋友同學見到嘅嘢。咁咧我都講咗好多關於放榜之前之後同埋咧策略嘅東西啦。咁不如我哋傾下咧我哋大學嘅生活好唔好啊？咁我哋第一個不如傾下我哋入咗想入嘅科之後，你覺得你喺中大可能 Year One 嘅大學生活同你想象中係咪一樣嘅咧？冇咩落差咧？咁我都可以分享下嘅。咁我初頭入大學之前咧，咁我就會以為大學啲 course 一定好悶啦，一定係講啲 theory 上嘅嘢比較多咁樣啦。咁但係我嗰科係幼兒教育咧，咁就對比起 theory 咧，更多嘅就係一啲課堂嘅實踐嚟嘅。咁一開始Year One Year Two 嘅時候咧，咁我哋幼教嘅 professor 佢就會 demo 好多嘅 game 啦，同我哋一齊。咁上堂就係好似模擬緊幼稚園上堂嘅時候會係點樣嘅咧？會玩啲咩遊戲咁樣？俾咗好多唔同嘅 idea 我哋啦。咁去到 Year Three Year Four 咧，咁多數咧呢啲就會由翻我哋自己做啦。咁我哋就會有好多嘅 micro teaching。咁我哋連 presentation 嗰個形式咧都係 micro teaching 嚟嘅，咁就會係模擬翻幼稚園上堂嗰陣嘅玩嘅遊戲咁樣啦，咁就可以參考下其他同學仔嘅一啲 idea 啦，咁樣咯，咁就俾咗好多唔同嘅 insight 咗嘅。咁我哋上堂所以都即係比較有趣，就唔係坐定定喺度聽咁樣咯。咁呢個係我幼教我覺得比較特別啲嘅一個上堂模式嚟㗎。咁我有同其他朋友仔分享過我哋一啲 micro teaching 嗰陣嘅片啊、教具啊同埋啲相咧，佢哋都覺得話點解你哋上堂咁好玩嘅咁樣嗰啲，所以我覺得係即係嗰個同我理想中，即係同我預想中就有少少出入嘅，就係佢會更加有趣啲咯，反而係。咁我覺得咧，我嘅大學生活都同我本身預想嘅有啲唔同啦，但我就唔會話係落差，因為我覺得係比我想象中更加好啦。咁因為咧，我嗰陣咧，我中學都係讀理科啦，咁我入到嚟大學都仲係讀理科。咁我一開始對大學生活嘅想像就可能係即係中學嘅延伸版啊，咁大家可能上 lecture 咧就即係拎住份 paper，跟住然後全班幾百個一齊喺度攣嗰份論文，咁然後咧就跟住翻屋企就做下卷啊咁樣啦。咁但係咧後尾就發現唔係嘅喎，即係入到嚟咧會發現呢度啲老師都好好啦。咁佢哋好多時候咧都會好驚，即係可能啲 concept 咧太抽象，未必第一下就會明啦。咁就會諗咗好多唔同嘅比喻啊，會去類比啊，咁樣令到你更加容易去明白呢一啲咁抽象嘅概念啦。咁除咗 major 嘅 program 之外咧，我覺得中大嘅一啲 common core 咧都係會令到我同即係有啲大開眼界嘅感覺啦。咁因為咧我本身即係我入嚟之前咧，可能我中學嘅時候我都係讀理科為主啦，咁所以我入到嚟啦，咁我仲係讀緊理科，就要開始 take 下一啲唔係理科嘅一啲 elective 啦。咁我就有 take 過一啲同哲學相關啊、同社會工作相關同埋同歷史相關啊。咁我覺得咧呢一啲嘅 course 咧都令到我可以從一個唔同嘅學科去思考下人生啊，反思下呢個社會究竟係點樣啦。咁就令到我可以有啲跨學科嘅思考啦。咁我就覺得呢一啲嘅 course 都令到我可以成長到好多啦。另外就係其實入咗大學之後，我都發現有一樣嘢好唔同嘅，就係好多嘢而家係要靠自己啦。例如係即係可能有啲功課，以前喺中學老師係會提你幾次啦，幾時要交啦。咁但係可能大學你淨係會喺一個 email 或者係可能喺佢嗰個網上平台嗰度，只會見到嗰個要交嗰個 deadline 咧，淨係見到一次嘅啫，就冇人再提你噶啦。自己錯過咗咧，就係自己負責嘅。咁我覺得係一個好新嘅體驗啦，亦都係即係
當陣時我都要即係用咗一段時間去適應嘅。咁但係呢樣嘢亦都係一個好寶貴嘅經驗啦，係即係我自己由可能要靠屋企人啦，即係以前呢個 E-class 通告㗎嘛，咁啊未簽嘅可能老師又會提翻我阿爸，跟住又我阿爸話翻俾我聽，哦我簽咗啦咁樣。咁但係去到大學就冇㗎啦，全部嘢都係靠自己啦。咁關於即係課程裡面嘅內容嚟講嘅話，其實就即係其實都同自己本身諗嘅唔會爭太遠咁樣咯，係啊。同埋我都覺得中大裡面嘅教職員咧都好富有人民精神啦，即係佢哋即係 whereas 唔係好似 Manfred 咁樣講，所有嘢都要係自己搞掂嘅。其實好多時候係professor 啊 lecturer 佢哋都會如果喺學習疑難嘅時候，佢都會幫助我哋啦。又如果要揀中大嘅一個原因咧，我覺得唔可以 miss out 與自然對話呢個 course 啊。佢係唔知大家有冇試過4個人一 group 咁樣學習咧？咁樣即係大家一齊互相問問題，咁樣互相講啲開放式嘅答案啦。咁咧，與自然對話就做到呢一點啦。我哋會根據一啲經典文本係關於哲學啦、科學啦，就會一齊討論一啲文本裡面嘅內容。咁樣我喺呢個 course 裏面都學到好多嘢啦，增廣咗好多見聞啦。所以我都好推薦大家快啲讀呢個 course。係啊，咁我好搞笑，啱講咗啲關於我哋GE course 通識 course 嘅一啲東西啦，咁樣。咁其實咧本身問呢個問題咧，我會咁樣去理解呢個問題嘅。咁首先咧就係講下我點解會揀中大，即係我對中大有咩期望咧？咁跟住咧就係講，咁我入咗嚟之後係咪真係咁樣咧？咁咧我講當初揀中大咧，其實有幾個原因嘅。咁我都可以分享下一啲我個人去考慮揀咩大學、咩學科會用嘅一啲衡量準則。咁我認為咧一個大學咧其實係有幾個層面嘅。第一個層面咧就係大學嘅層面，即係咧以中文大學為例，佢呢個地方俾到咩資源俾你咧？跟住咧就係中大特有嘅書院嘅層面啦。因為我都知道啦，即係全香港係得中文大學有書院嘅制度。咁其實書院咧會係另一個平台，俾到好多嘅人際網絡、學習嘅機會，甚至係去 exchange 嘅機會俾你。咁陣間咧有時間都可以分享下自己嘅 U Life 啦。咁都係好開心、好難得嘅經歷嚟嘅。咁而最後第三咧就係你書院嘅就係你嘅學院啊，即係我係醫學院啦為例啦。咁究竟例如醫科為例，咁中文大學嘅醫科係咪我想讀嘅醫科咧？有咩優勢咧？等等。咁當初就係睇到可能我哋醫學院喺好短嘅時間就有好好嘅排名，係全港首屈一指嘅醫學院。咁我就覺得好有 potential，咁所以我就入咗嚟讀咁樣啦。咁咧我就想講下，咁我保持住呢啲嘅期望同埋入中大嘅原因。咁跟住我 Year One 係過程點樣咧？咁我會話咧係一個探索嘅旅程嚟嘅。其實咧我哋喺啱 Manfred 都有講到啦，就係話可能突然間要你自己睇 email。你要自己去安排自己嘅時間，突然間好得閒嘅，你會發現，即係你以前咧可能中學生咧係每日返7點，之後咧就去到6點打波咁樣就走㗎啦，每日都係咁樣。咁但係去到大學咧開始會發現點解咁奇怪嘅咧？我9點幾先返學，上一堂之後就冇㗎咯喎，原來。咁點算咧？咁樣。咁所以開始就揾一啲東西去填充自己嘅時間啦。咁當然我哋醫科比較忙嘅，即係當然唔會係咁得閒啦。咁但係咧。始終一個不離其中嘅就係要好安排自己嘅時間，同埋自己要做啲乜嘢。咁咧分享一個好有趣嘅東西咧，就係嗰陣時咧我就係唔記得交功課，咁於是咧我哋就好緊張幾班同學，咁我哋咧就一齊寫電郵俾 professor 咧去求情，可唔可以俾我哋補做翻份功課啊？唔好 fail 咗我哋啊咁樣。咁我覺得咧呢一個經驗咧係當然提醒咗我要去做一個有自律。要去自己好好安排自己時間嘅人啦，有交代嘅人啦。但係另外咧都係體現咗一點，就係我好中意中大嘅地方，就係啲人。我覺得大學對我嚟講咧，最寶貴嘅係人物嘅資源。究竟你喺大學時間識嘅人，可能就係你一生最好嘅朋友啦，最理解你嘅朋友啦。咁究竟你會喺邊度先可以揾到呢一班你可以信任又有共同嘅人生經歷同埋期許嘅一班人咧？咁我覺得中大喺過去嗰5年入面咧，就俾咗好多呢一啲令我好難忘，令我好珍惜嘅人際關係俾我，咁所以我都好期待咧，咁多位喺中大都可以揾到屬於自己好好嘅朋友同埋去夥伴。
咁我都想講下點解嗰陣時會揀中大，跟住再講有啲咩落差啦。咁我嗰陣時揀中大原因就係因為喺中學嘅時候比較多師兄姐個 first choice 都會想揀中大嘅，咁所以你本身第一已經有呢一層嘅憧憬喺度啦，就係我都讀呢間中學，大家都揀咁。應該有佢好嘅地方，咁所以都會想揀啦。咁第二就係我哥哥係早我1年JUPAS 入大學嘅，咁佢都係讀中大嘅，咁所以又多一層憧憬，好想揀中大啦。咁然之後再真係問師兄姐或者上網揾資料嘅時候，就會睇到原來中大有好多學科喺世界上面嘅排名都係比較高，咁所以呢樣嘢都即係令到我。即係可能無論係之後嘅可能職業規劃或者係喺讀書嘅時候學到嘅嘢，其實都會想放中大係一啲高啲嘅 priority 啦。咁另外就係中大人文精神好深厚啦，因為我哋有好多唔同嘅學院，例如我哋文學院或者其他學科咧，其實喺香港嘅大學嚟講，其實都比較 top，或者係甚至世界上面嘅排名都非常之好啦。咁所以都係我想揀中大原因啦。咁當去到商科呢樣嘢嘅時候咧，我就覺得中大係會俾好多資源俾你嘅。咁呢樣嘢咧，我就可以講入到嚟中大即係個落差啦，就係其實冇乜落差，甚至比我想象中更加好。因為即係正如我啱所講，商學院係會俾好多資源商學生啦，或者係特別係我哋嗰科而言咧，會有好多 mentorship 嘅計劃啦，例如會將一個 Year 1嘅學生同一個 Year 4嘅學生配對，或者有一啲已經做緊嘢嘅學生再配對啦。咁你就會同嗰啲 alumni 已經喺商界裏邊做咗好多年嘢嘅時候，你可以喺佢哋身上攞到好多唔同嘅經驗，或者好多 tips，例如點樣去準備面試啊，點樣揾工。咁呢一啲嘅資源，我覺得係中大或者我哋個科比較獨有嘅。咁再加上我哋喺即係可能。中大或者其他大學嘅商學生咧，都會中意玩 case competition 啦。咁你就會成日都可能放學落堂或者成個 weekend 咧，就會攞24個鐘、48個鐘去砌一個presentation 嘅 PowerPoint，之後再去同啲公司 present。咁呢啲機會或者呢啲經驗，全部都係俾我哋可以開眼界啊，見下場面啦。咁所以其實令到 Year 1都幾充實同埋幾忙嘅。但係呢啲都係。即係可以幫助我哋訓練我哋嘅 soft skills 啊、hard skills，所以我覺得中大俾到我哋嘅嘢係好豐富嘅。咁可能我都講下點解揀中大啦。咁其實一開始揀中大咧，我覺得我同 Sophia 都有少少似，就係因為咧都識唔少嘅老師啊、朋友啊或者屋企人都係讀中大啦，咁就一路都對中大好有憧憬啦。咁之後咧，我因為好有憧憬啦，我就會去參加啲中大舉辦嘅活動啦，例如係 Taster Fair 同埋 Summer Institute 咁樣啦。咁喺啲活動當中咧，同一啲中大嘅同學啊，又或者係中大嘅老師咧去交流完之後，都覺得呢度好似幾適合自己喎。咁去到之後咧，仲有一次就係我記得有一次就去到中大嘅宿舍入面參觀啦，咁就咁啱遇到一班中大嘅同學仔，咁佢哋咧就成班人即係10幾個人啦，就好開心咁樣喺佢哋嘅宿舍入面咧喺度打邊爐啦，跟住一邊燒肉啊，一邊傾下偈，一邊玩遊戲咁樣，咁就覺得咧其實我都好想入到嚟中大咧，就有一種咁樣嘅校園生活喎，咁所以咧最後尾我就揀咗中大啦。我揀中大嘅原因咧，就係因為佢嘅自然環境啦。搞到中六嗰陣咧，其實對大學嘅認識都唔係話咁深嘅，所以咧就係俾佢嘅外表或者校舍啦。所吸引嘅。如果你哋未行過中大咧，我建議你都行一圈啦。如果未嘅，唔緊要，你 Year 1 Sem 1咧就有一個 course 叫做大學中文1啊，你哋可以去味園湖咧嗰度行下啦。咁咧附近咧就有啲景啦，你可以感受下嗰度嘅文學氣息啦。咁啊喺呢啲環境讀書係非常之享受嘅。所以我而家入咗嚟讀都覺得係幾好睇嘅啲景色，咁其實都唔會體驗嘅。中大就係一個家咁樣咯。咁我想補充一點咧，就係關於點樣揀去中大或者揀去邊間大學度讀噶。咁咧其實我會睇一樣嘢咧，就係啱有講到話嗰個 faculty 嗰個學科。咁我喺望例如醫學為例啦，咁我會去邊間大學度讀咧？我會睇另一樣嘢咧，就係呢個大學喺過去10年入面，佢究竟有幾多嘅進步？咁我覺得咧喺中大入面咧，例如醫學院為例咧，其實喺過去好短嘅時間，我哋成立咗可能係40幾年，已經係咧係世界香港首屈一指嘅地位。咁咧同埋我可以見到咧，就係我哋醫學院嘅課程咧係會不斷係改良改進。可能今年有個最新嘅 Medicine Plus 嘅計劃，係會令到同學咧可能喺頭2年有一啲嘅探索校園嘅嘢啦。
中間咧可能做下啲科研，探索自己想做啲乜嘢，然後去到咧最尾嗰2年咧就係真係去針對住自己想有興趣嘅專科咧去做一啲 attachment 啦，一啲多啲臨床嘅機會。咁我覺得咧其實睇下嗰個學院或者嗰個學科喺呢間大學佢嘅進步速度咧，都係一個好重要嘅考慮。因為同學其實可能入去讀嘅時候係10幾歲，出嚟畢業做嘢嘅時候咧係20幾歲。其實當中咧啲嘢係會變化嘅。可能嚟間大學咧，其實你選擇大學嘅時候都係你自己人生一個投資。你揀呢個有好前景嘅大學，你相信佢嘅前景都係相當咁重要。所以同學都可以去考慮呢一方面嘅 requirement， 去揀心儀嘅大學。咁除咗讀書或者關於我哋個科嘅嘢之外呢，我都想問下大家校園生活係點？咁我可以分享下先啦，因為始終我都啱啱畢咗業。咁其實我畢咗業1-2個月呢，其實已經好掛住中大嘅校園生活啦。咁呢，我係崇基學院嘅，咁呢，我就咁啱咁好彩，就4年都有宿舍可以住啦。咁首先宿舍嘅生活其實都幾佔我 U Life 嘅一大部分嘅。咁首先就係你可以同你嘅 roommate 半夜可能1-2點、3-4點，你好想食嘢嘅時候呢，你就可以踩單車出去大圍，或者出去馬鞍山，或者去邊度都可以食宵夜。咁呢啲全部都係啲好珍貴嘅回憶，或者甚至係可能第2日要考試，我哋前1晚就或者再做啲準備啦。可能早1個禮拜呢，就會去圖書館一齊溫書溫到3-4點，跟住第2日就即刻去考試啦。咁呢全部都係其中一啲 U Life 嚟㗎啦。咁除咗宿舍之外呢，咁我自己就冇上莊嘅，咁可能在座都有好多人會上莊啦。咁你又等陣可以講下。咁我冇上莊，但係我就玩好多唔同嘅 case competition 啦。咁我啱都有講到 case competition 就係大概你幾個同學仔一齊組成一隊，跟住之後去玩一個比賽啦。咁咧我就好彩咁樣可以入到中大嘅 case com 嘅 team 啦。咁就可以有唔同嘅機會可以代表中大出去其他國家或者其他大學搞嘅比賽嗰度去參加比賽啦。咁咧我就有去過加拿大、墨西哥、荷蘭同埋澳洲比賽嘅。咁呢啲比賽咧，全部大學都會有 sponsor 俾你嘅。咁所以其實變相就係學校俾資源你就去發展自己嘅所長，幫學校比賽攞榮譽咁樣。咁其實呢啲經歷除咗真係比賽嗰一面之外，你會識到好多其他大學嘅人，都係讀緊商科或者你哋有好相似嘅理想或者興趣，咁你喺嗰度識到唔同國家、唔同國籍嘅人，你都可以做朋友。咁呢啲係我好 treasure 嘅一啲回憶啦。咁除咗呢樣嘢之外咧，仲有交流啦。咁可能 exchange 都係大家都聽過大學5件事嘅其中一樣嘢啦。咁其實中大都有好多唔同嘅交流計劃嘅。咁可能either 係 through 你嘅書院啦、中大啦，或者係你嘅 faculty 都可能會有一啲機會嘅。咁我個科咧就有2次 guarantee 嘅 exchange 啦，比較特別嘅，咁就唔使自己報，咁就一定要去2次 exchange 先可以畢業嘅。咁我呢2次 exchange 咧就分別去咗北歐同埋1次喺美國嘅。咁呢2次機會其實令到我了解咗好多呢個世界點運作。你可以見到呢個世界上面唔同嘅人，佢哋生活嘅 culture 係點，可能食到唔同地方嘅美食，或者你可以趁呢啲機會去多啲地方旅行，因為你去1次歐洲可能10幾個鐘，你唔會成日有機會去，咁所以可以有1次 exchange 嘅機會，你可以去晒咁多個地方睇唔同地方嘅景，或者你學唔同地方人民精神，呢啲都係好特別嘅回憶咯。咁你哋嘅 U Life 又係點呢？咁我都想分享下嘅。咁我同Sophia 都係一樣啦。咁我都係崇基學院嘅學生嚟嘅。咁崇基就係出名就係好多宿舍㗎啦，有成10間宿舍。咁嚟緊都會再開宿舍嘅。咁我哋宿舍之間咧會年年都會有一個叫副杯嘅比賽啦，咁佢係一個體育嘅比賽嚟嘅，咁佢有唔同種類嘅體育啦，咁有羽毛球啊、籃球啊、足球啊、乒乓波啊，咁你講得出嘅都有啦。咁有一個好特別嘅咧，就叫做攻城啦。咁攻城係啲咩咧？咁其實佢係一個包剪揼嘅比賽嚟嘅。咁我年年都會玩呢個比賽啦。咁因為咧我唔算係嗰啲體育細胞好勁嘅人嚟嘅啦，咁但係喺宿舍入邊咧，佢哋都冇因為咁樣而唔侵你玩啊咁樣，佢哋都會好熱情咁樣去邀請我去一齊參加呢啲宿舍之間嘅比賽咁樣咯。咁我都住咗4年嘅宿舍，咁所以如果同學仔
都想住 hall 嘅話，咁一定要努力啲爭取一下啦，因為係好珍貴嘅回憶嚟嘅。咁我同我啲roommate 啊，同埋一啲宿舍入邊嘅人，到依家都仲係好好朋友嚟嘅。咁我哋平時都會約出嚟食飯啦，咁樣嘅。咁另外我想分享下嘅就係上莊啦。咁因為我住 hall 咧，咁我就上咗 hall 莊嘅，所以就住足咗咁多年嘅 hall 啦。咁上莊都係大家講嘅大學5件事入邊嘅其中一件事啦。咁但係咪真係要上莊咧？咁我覺得唔係必須嘅，但係咧就上莊都可以學到好多唔同嘅嘢啦。你可以學下點樣去籌備一啲 events 啊，咁樣嗰啲。同埋如果你同你嘅莊員真係好 friend 嘅話，咁你都會畢咗業之後都會有好深嘅 bonding 咁樣咯，係啊。咁講開書院，其實都係點解我會揀中大嘅原因嚟，因為的確中大真係香港唯一一間有書院嘅大學啦。咁我嗰陣時就會覺得，哇，有個書院，即係因為我唔淨止係中大，我仲係伍宜孫書院咁樣，即係我覺得呢件事係好正嘅。咁另外就係即係我都有住宿舍，我亦都係4年住晒㗎啦。咁我亦都我覺得因為唔同書院有唔同嘅文化，咁所以係住宿舍可以更加體驗到唔同書院嘅文化。咁我記得我第1年嘅時候咧，咁啱書院有搞一個叫創意樓層嘅嘢啦，咁就希望就係其實希望我哋嗰層 firm 啲咁樣，咁就。嗰陣時有好多唔同嘅活動嘅，咁有即係可能Halloween 有大家一齊去扮鬼扮馬，又係即係其實喺翻自己嗰層嘅啫，但係就好歡樂嘅，即係一班人一齊去做一件事呢個感覺。咁另外亦都有聖誕，我哋去 busking 啦，咁跟住亦都嗰陣時有一齊睇世界盃啦，咁就主要嚟講其實真係大學生活。我覺得係咩都試下，咁我都有上莊，亦都係上翻宿舍嘅莊咁就會覺得其實係每樣嘅事情都係一個獨特嘅體驗嚟嘅咯。我都好同意，每樣事情都係一個獨特嘅體驗。點解呢？我想同大家分享一個經歷啦，就係我上年8月啦，咁我要 apply 宿舍嘅時候呢，咁我有個 friend 呢，想一齊住嘅，但係佢就冇交到資料啦。咁 ends up 咧，我就要 random 分個roommate 啦。咁但係識到嘅 roommate 咧都係好好人嘅。咁我哋會一齊喺間房嗰度傾偈啦，可能一齊打 poker 啦，同埋啲 friend，然後可能周圍行啊咁樣。而我哋書通嘅 project 都一齊做嘅。咁啊識咗個好好嘅人啦，所以未必真係自己安排嘅嘢咧係最好嘅。即使有啲意外嘅成分咧，其實可能對你嚟講都係好嘅。咁我又想講下咧我自己嘅大學生活。咁我就同 Manfred 好一樣咧，都係咧覺得書院係好特別嘅。咁我想再講多少少。如果我講起大學生活，我會諗起啲乜嘢咧？咁我就會咧將佢break down 做3個部分嘅。咁我覺得喺大學入面咧可以拎到就係3個層次嘅嘢。第一個咧就係成個大學層面嘅。咁其實咧中文大學咧，即係中文大學咧係俾咗好多資源咧去俾學生咧去參加唔同嘅活動嘅。例如係可能俾學生擔當啲校園嘅委員啦。咁例如我自己今年咧都係一個學校醫務處嘅委員嚟嘅。咁又或者咧係有一啲義工嘅服務喎。咁唔知有冇同學係中意去世界各地去做義工，去同一班朋友去感受下風土人情。咁我嗰陣時咧喺Year 3嘅時候咧，就跟住學校 OSA， 即係 Student Affairs Team 咧，就去咗一個河內嘅一個村落嘅一個義工服務。咁入面咧就可以幫手咧去收葺嗰啲幼稚園嘅校舍啊，同埋同當地嘅小朋友去玩嘅。咁係一個好難得嘅經驗啦，因為嗰邊嘅小朋友即使係言語唔通，但係咧佢都會走過嚟同你去踢足球，會攬住你。去道別嘅時候，大家都係喊晒，係依依不捨。我呢一個係一個好難得，人生一個好難得嘅一個經驗咯，真係會拓闊到你嘅眼界，同埋你會去思考好多喺香港係一個好幸福嘅事。咁而另外咧，第2個層面咧就係講緊係書院嘅層面啦。咁咧啱啱講到就係中大有好難得有書院嘅制度啦。咁其實咧我都好彩嘅，樣咧可以喺5年入面啦，跟住書院去咗好多個旅行。咁咧最難得最難忘嘅就係可能喺 Year 1跟住書院咧去咗悉尼。
去到Year 3咧就跟住書院去咗南京。咁呢兩次咧都係一個好難得嘅經驗，因為書院舉辦嘅旅行咧，其實比起自己去玩咧係好唔一樣。書院咧會同你安排同當地學校嘅交流啦，去參觀當地嘅大學啦，有機會可以同嗰邊嘅學生去傾到偈。咁我呢一啲咧係最難得嘅體驗，因為對我嚟講咧，我覺得旅行嘅意義咧就唔單止係探索當地嘅地方風景。更重要咧就係同當地嘅人咧有個 connection， 去知道嗰邊嘅人諗緊乜嘢，佢哋嘅社會最關注嘅係乜嘢。咁我覺得呢個就好感激、好感恩書院可以俾到呢個機會俾我哋。而第三個層面去思考咧，就係醫學院，即係學院嘅層面。咁咧，醫學院都係好錫我哋一班醫學生啦，所以有非常多嘅資源去培育我哋啦。咁除咗頭先講嘅Medicine Plus 嘅呢個改革之外咧，咁我哋亦都有咧就係例如我自己喺上年亦都參加咗一個AI Internship Research 嘅 program， 咁就去咧真係可以去跟一啲醫生，甚至去到科學園嘅公司去睇下，究竟而家喺香港最新嘅醫學科技係做緊啲乜嘢。咁我就有幸可以幫手去睇下一啲整個 machine learning 嘅 algorithm 啦，去關於呢個頸嘅一啲嘅動脈點樣去分析佢嘅，透過用 AI。咁呢都係一啲好難得嘅經驗，可以俾你作為一個學生開始去探索業內最新嘅東西。咁所以如果你問我話 U Life 點樣去總括佢咧，我會用4個字就係多姿多彩。好難得咧即係好難可以喺呢度咧講得好清楚。咁但係非常開心、好充實嘅一段經歷。係咯，我都好認同我嘅大學生活咧，同 Banky 一樣啦，都係咁多姿多彩啦。咁一開始咧，我會話入大學之前咧，我係一個有少少內向、冇乜自信嘅人啦。咁但係入到嚟之後咧，就開始試下上咗唔同嘅莊啦，因為我都同時好有好奇心，咩都想試啦。咁喺上唔同莊嘅過程當中咧，就一路開始即係令到自己有自信多啲啦，然後咧都開始培養到自己有啲 leadership skills 啦。咁至於咧，除咗呢一啲上莊嘅過程之外咧，我都好想同大家分享我嘅宿舍生活啦。即係雖然唔係一啲好驚天動地嘅事啦，咁但係咧，即係我到依家咧，仲係會記得可能有時咧去到凌晨1-2點嘅時候咧，同我 roommate 對到眼咧，我哋兩個就會即刻衝出去 pantry 一齊煮撈麵食啦，因為我哋好肚餓啦。咁又或者咧，最近 Pikmin 好紅啦，咁我哋咧喺幾個月前啦，就會係咁可能凌晨3-4點或者有時5點啦，仲喺度打鼓啦，跟住咧，同埋可能會喺3-4點嘅時候就落去樓下一齊去散步啊，種下花咁樣嘅。咁雖然唔係一啲好大件嘅事啦，咁但係我覺得呢一啲嘅小事咧，點點滴滴加起嚟咧，都令到我嘅大學生活咧非常之 rewarding 嘅。好，咁其實差唔多話咁快就1個鐘咯喎，咁多謝大家聽咗我哋傾咁耐偈，講咁多嘢啦。咁嚟緊呢，就會係半個鐘嘅 Q&A 環節啦，大家就可以盡情咁樣喺 chat box 發問，咁我哋就會讀翻條問題出嚟，然後再邀請翻相關嘅學生大使去回答你哋嘅問題。咁大家就可以盡情發問啦。係啊，唔使怕醜啊，任何關於嘅問題都可以問咗我哋先啊，我哋可以努力去回答。咁我見到咧，之前 chat box 都開始有啲問題咯喎。咁啊，第一個問題咧就係問填 Jupas Choice 嘅問題嚟嘅。咁佢就話啦，如果佢到時嘅成績係差 lower quartile LQ 嘅1至2分，咁究竟佢值唔值得搏下佢咧？如果想讀嗰一科嘅話，我諗我可以答呢條問題，因為咧我嗰陣時22年考完 DSE 嘅時候，咁我就係 reference 翻21年嗰陣時嗰個成績或者嗰啲 lower quartile 咁樣去睇啦。咁其實我嗰陣時個分咧，即係雖然比我想象中高少少，但係咧好似係低過 lower quartile 1分，或者差唔多，即係都係低1分嘅。咁所以我最尾咧我係有搏嘅，因為lower quartile 純粹係第25% 啫嘛。咁所以其實佢仲會有下面嗰25% 嘅人個分數係低過 lower quartile 嘅，係啦。咁再加上其實每年嘅收分情況都唔同嘅，咁可能有一年係特別高，或者有一年個收分成數冇咁嚴峻，會低少少。咁所以我覺得低1至2分係絕對都幾大機會嘅，我自己覺得，所以係可以照搏。咁但係只不過如果你都係擔心嘅話，咁就要 A2 同埋 A3咧要放翻一個安全啲嘅選擇咯。冇錯冇錯，我都係建議，如果真係好有興趣嘅話咧，其實如果你hit 唔到個 lower quartile，其實唔緊要嘅，咁咪照擺 A1 去搏下佢。咁咧另一樣嘢咧就係其實今年咧中大個 calculator 有多一個 parameter。咁叫做 expected score 嘅，咁其實呢一個好似之前係冇嘅，咁佢嘅建議就係話咧，如果你嘅分數係 hit 到個 expected score 咧，都建議你去搏一搏，因為你都係屬於好有競爭力嘅學生。咁特別咧想講嘅就係其實面試制度係點樣嘅咧？咁可能佢會見到你成績之後做啲篩選啦。咁但係重點就係咧，我哋其實中大個
策略或者嗰個宗旨咧，就係我哋係揀一啲最叻嘅學生。嗰個叻咧就唔單止係成績嘅，其實仲有面試嘅表現。所以好重要一點就係咧，既然你嘅分數已經入咗去所謂嘅 expected score 嘅範圍咧，咁你只要把握到面試嘅機會，去證明俾到時嘅面試官、老師知道咧，你係一個好有競爭力嘅學生，你好有熱誠想讀呢一科咧，我相信都會有機會，好高嘅機會去入到呢一科。所以我都建議可以搏一搏嘅。仲有冇其他學生大使想有補充？如果冇嘅話咧，我哋可以答下一題啦。就見到有個同學仔就問中大容唔容易攞到獎學金？想去交流係咪需要自己俾晒錢？咁咧，我可以答一部分先啦。咁我覺得中大都幾多獎學金嘅。咁特別係應該入學嘅時候，單靠 DSE 嘅成績應該已經會有一部分嘅獎學金啦。咁轉頭可以再補充啦。咁另外就係書院會有唔同嘅獎學金嘅。咁例如崇基書院其實都幾多獎學金嘅，咁佢獎學金佢就唔係淨係用你大學嘅成績去做衡量嘅，佢可能有好多其他標準，例如可能係宿舍嘅參與度啊，可能係你對社會嘅貢獻啊，一啲做可能資料搜集嘅獎都會有嘅，咁有唔同嘅獎學金嘅。咁如果想去交流咧，其實都唔一定需要自己俾晒錢嘅，因為都一樣啦，無論係中大 in general 或者係你嘅書院咧，其實都會有唔同嘅獎學金，你可以報去攞一啲 scholarship for 你獎學for 你 exchange 嘅。咁除咗獎學金之外咧，佢都會有一啲student loan可以借俾你去 exchange 嘅。咁但係記得呢啲嘢即係到時你就要留意翻相關嘅電郵或者資訊，你要自己去報名。咁大學就唔會直接發俾你嘅，你要自己去報名嘅。係啦，大家可以補充下獎學金嘅嘢。咁獎學金咧，其實唔同嘅書院，我記得係有即係唔同嘅獎學金嘅。咁好似啱啱Sophia 都講過啊，崇基書院有好多唔同嘅獎學金。咁大家可以睇翻就係你哋想，即係你哋會唔會揀書院嘅時候係會考慮埋獎學金呢個因素去揀咧？咁大家可以考慮翻。另外就係我記得當時我 exchange 嗰陣時係有學校係有一個 funding 係可以補貼我哋嘅機票嘅錢咁樣嘅咯，係。可能我都補充多少少關於 exchange 嘅獎學金啦。咁除咗啱啱 Chloe 所講學校會有機票嘅補貼之外咧，咁其實唔同嘅書院啦，咁同埋唔同嘅 faculty 咧，佢哋好多時都會有一啲 scholarship 咧，去令即係可以俾你去 apply 去 fund 你嘅 exchange 啦。咁所以咧入到嚟都可以留意多少少相關嘅資訊。同埋最後補充咧，就係其實去咗大學之後咧，你拎去外國機會咧，其實遠遠咧唔單止淨係 exchange 嘅，即係例如頭先阿 Sophia 有講到就係去比賽啦，去外國啦。咁例如我自己其實剛剛先喺上海翻嚟，咁咧其實都係跟醫學院全費資助去，咁所以我會話咧去 attachment 啦，咁就唔係 exchange 嚟嘅。咁所以咧其實有唔同機會可以出到國，所以更加重要嘅就係其實中大係一個有國際 connection 嘅一間大學，所以其實有好多機會可以俾你 explore 到呢個世界，所以唔需要太過因為財政而擔心咯。我相信唔會有同學因為財政完全即係負擔唔到而冇出國嘅機會嘅。好，咁另外再補充翻入學獎學金咧，其實今年中大都有唔少嘅。咁例如果新生考獲5星星某一個數量咧，其實就會攞翻相應嘅獎學金。咁除咗一個 one-off 嘅獎學金咧，或者係第一年豁免學費之外咧，佢都可能會有交流即係 exchange 嘅獎學金會俾翻大家嘅。咁另外就係中大今年咧，其實都會有一個新嘅獎學金啦。咁啱啱其實 Banky 都有 mention 過嘅，就係叫做香港中文大學鳳凰獎學金啦，咁呢個咧就係對本地喺公開試考獲滿分嘅學生，咁佢哋除咗可以4年豁免學費之外咧，都可以有學習津貼或者啱啱同學有問到嘅 exchange 嘅 scholarship，咁總共獎學金可以係超過60萬嘅港幣，或者係6年嘅醫科生咧都可以超過70萬嘅獎幣，咁所以獎金嘅係啦，咁所以咧大家即係如果對獎學金係有啲憧憬嘅話咧，其實中大都絕對係一個好好嘅選擇嚟嘅。好啦，咁跟住問第二個問題啦。咁第二個問題咧，咁佢就想問啱都講過嘅，就 expected score 咧係咪值得去搏啊？咁咧，不如我可以好快咁簡單回答啦。咁其實啱都講過，就係其實今年 expected score 應該係新嘅一個東西嚟嘅。咁咧佢係佢都寫到明就係建議咧，你係有呢個分數都可以值得去搏噶啦。咁但係啱都要講多一次，就係 A1 咧係可以值得去搏去投資嘅一個選項。咁但係記得咧 A2、3一定要擺翻一個穩陣啲嘅選項咯。咁咧先至可以保障到你最大機會可以去到一個好即係都係想讀嘅科，唔會咧入咗去Band B 嗰度嘅。跟住咧
有其他問題啦，例如係問針對醫科都有問題，我不如試下答個題先啦。佢就話咧，如果你揀咗醫科，咁咧之前冇擺到 Band A，咁而家擺 Band A 會唔會有面試邀請咧？咁我諗呢個都係好多科目同學想問嘅問題，就係可能我之前我冇擺到 Band A 嘅，咁而家問我高分，咁我而家想擺 Band A，咁會點樣咧？咁我嘅理解咧就係會有邀請嘅。咁咧當然個邀請要睇你嘅分數啦，係咪即係因為競爭都激烈，大家都明白，所以咧未必所有擺Band A 或者 Band A1 嘅都會有面試嘅邀請。但係咧，我想講嘅重點就係只要你嘅A1 嘅選項或者 Band A 嘅選項係hit 到嗰個 lower quota 或者 expected score 咧，咁理論上大學都會邀請你去做一個面試嘅。咁某啲科目係會唔一樣啦。例如可能醫科咁係比較激烈嘅嗰個競爭。咁萬一你可能個 score 你都係唔夠個 expected score 啦，咁可能就會冇面試機會。咁但係我諗 overall 嚟講咧，都會有面試機會嘅。好，咁下一題我見到咧有同學問書院 final year project 嘅難度係啲咩啦？咁首先你好叻啊，你竟然咁快已經知道有 FYP 呢樣嘢，因為我應該係入到大學慢慢先知道呢樣嘢，係啦。咁咧據我所知就唔係每個書院都有 FYP 嘅，係啦。咁你哋等陣可以講下自己書院啦。咁崇基學院咧就有 FYP 嘅。咁其實有好多唔同嘅方法可以去完成個 FYP。咁例如我咧，我就係讀一個 course 去滿足呢個 FYP 嘅要求啦。咁其實就係將你同唔同學系嘅同學仔放埋喺同一班啦，然之後你就會組成一個小組，跟住你就可以對一個自己有興趣嘅議題去做進一步嘅 research。跟住你喺個學期咧，你就會 keep 住 on and off 同你嘅 professor 去做一啲discussion 啊，或者同佢講你嘅進度。咁佢會俾啲 feedback 你，或者 guide 住你點樣去做一份 report 出嚟。咁最尾就交 report 同埋 presentation 咁樣啦。咁呢個就係一個即係簡單直接完成 FYP 嘅方法啦，但我知有其他方法可以完成 FYP 嘅喺崇基入邊。係啦，咁我同 Sophia 個方法就唔一樣嘅。咁我就係參加咗崇基入邊一個 summer 嘅 course 啦。咁就係暑假嘅時候就去咗上海 exchange 嘅。咁嗰個時間都唔係話好長嘅啫，2個星期左右咁樣啦。咁其實就係同唔同學系嘅同學仔咁樣做一個，最後完成一個小組嘅報告咁樣，就係完成咗成個 FYP，所以難度都唔係好高咯。咁除咗佢啱講 exchange，我知崇基或者可能其他學院都有啦，就係會有一啲可能暑假會有義工團。咁據我所知可能會有去孟加拉啊、菲律賓啊之類。咁有啲學院今年都可能會搞去墨西哥或者去非洲，即係唔同嘅 trip。你入邊都有唔同嘅目標啦，咁最尾都係同你嘅同學做翻一個 presentation 就會完成咗 FYP 噶啦。其他書院都可以講下。伍宜孫都係有得揀嘅，因為即係正如阿 Sophia 所講啦，伍宜孫都有得可以選擇，就係你可以去做一啲 service 嘅嘢，咁就唔使去做嗰一個嘅 project 啦，亦都可以係做 project。咁我自己就係做個 project 嘅，咁其實個 project 為期其實都係一個學期嘅啫。咁而且其實因為有幾個groupmate 一齊即係一齊去做，其實就相對上都唔難完成，而且其實係個過程係幾得意，同埋因為你可以真係去揀一個你最有興趣或者係最想研究嘅議題，咁的確係一個幾難忘嘅經歷嚟嘅。Service 嗰部分咧，我已經做咗一個啦，係幫ethnic minority 教佢哋中文嘅。咁其實都唔係算好辛苦嘅，每個禮拜6抽少少時間咧，就已經做到㗎啦。好啦，咁咧就不如答第2條問題啊。咁佢就有題問題就問啦，究竟我哋當年係點樣預備呢個面試嘅咧？咁咧都係一個好 practical 嘅問題啦。咁不如我講先啦。其實咧處理面試咧有幾樣嘢要去諗嘅。第一樣嘢咧要準備好你自己先，咁就係你自己點解想揀嗰科嚇？點解想揀嗰科？即係你要俾到嗰個考官知道咧，你對嗰科嘅認識同埋熱誠。咁呢個係可以提前預備嘅。咁你可以自己諗下自己，同埋多啲留意咧關於嗰個項目嘅新聞，或者係近年嘅發展，俾到個考官知道咧，你係好留意呢個項目嘅。第二樣嘢咧，就係你都要可以同自己做一啲模擬嘅面試，因為咧唔知同學會唔會緊張。咁其實香港學生緊張係一個好常見嘅一個情況啦，可能對住人哋講嘢就會好緊張，翻屋企諗嘢就 OK 嘅。咁所以我都建議咧，可以揾朋友出嚟去練習，或者對住塊鏡練習，或者拍片練習，甚至而家可以同 AI 練習，其實都得嘅。個目的就係希望你可以訓練到自己，俾對方拋一啲突如其來嘅問題，
嘅時候，你可以穩住個心態，可以俾到考官知道咧，你咧唔單止係讀書叻，因為你已經係證明咗自己啦，透過 DSE， 仲要咧就係你可以處理到人際嘅關係啦，可以處理到難關嘅呢一個特質嘅。另外就係可能咁多個同學都會遇到一個情況，就係好似準備得幾耐都好，都係準備唔晒啲問題。咁呢樣嘢我以前都有去即係都有研究過啦。咁後嚟就發現其實如果你係想即係真係喺面試嘅時候做一個面試官想見到嘅模樣嘅話咧，你係永遠都唔會準備得完成嘅。但係我哋要去做嘅其實唔係去做一個面試官想見到嘅人咯，反而係你要做翻一個你自己想成為嘅人。咁當你係真係做翻自己嘅時候呢，咁你自然就唔會有啲問題係唔識答㗎咯。咁關於心態嗰方面呢，我都有少少嘢想補充啦。咁我以前 interview 嘅時候呢，因為有時啲 interviewer 呢，佢喺你答完條問題之後，佢就會問啲 follow up 啦。咁我通常嗰陣俾人問 follow up 咧，我就好驚，因為我覺得佢係覺得我講啲有啲唔啱，跟住佢先會走嚟問條 follow up 啦。咁但係咧，我就想同大家講啦。咁其實咧，佢問 follow up 啦，咁又或者有時可能你見到啲interviewers 咧，佢比較嚴肅少少咧，咁就未必係一定佢唔 buy 你個 point。咁有時可能係佢真係對你講嘢其實有興趣嘅，咁又或者佢係想即係刻意嚴肅少少，咁就 test 下你係一個壓力底下嘅反應。咁所以咧，即係我自己喺了解完呢一啲方面嘅嘢之後咧，就可能 interview 就會開始放鬆少少。咁所以大家都可以抱住一個心態，就係即係你要喺個 interviewer 面前咧，就 present 最真實嘅自己俾佢聽，咁就 OK 㗎啦。咁我都見到有好多同學有問啲面試相關嘅問題啦。不過咧，等我翻上去答翻啲再之前問咗嘅問題先啊。咁咧就有個同學問喺 Band B 開始咧，應唔應該淨係放某幾間大學可能收分冇咁高嘅大學啦？咁我就覺得都唔一定嘅，因為其實即係可能中大咁樣，其實佢唔同學科嘅分數有啲好高，有啲冇咁高。有啲就再大家都大啲機會入到，咁所以其實就唔一定話淨係放邊間收分比較低嘅大學，咁反而即係正如我哋啱啱傾偈都有講過啦，就都係睇翻自己嘅興趣為先，咁再睇翻你實際嘅分數或者你可能考慮唔同大學嘅氛圍，你邊個 culture 啱啲咁樣去做banding 嘅選擇啦。咁然之後仲有條問題就係問想讀英文教育，但係驚唔夠高分。請問可唔可以入住英文系先之後再博 PGDE？ 咁我都有啲朋友咧係想讀埋一個有教育學位嘅學士課程啦，但係佢就唔夠分讀，咁係絕對可以讀住英文系先，因為你去到讀完個 Bachelor 之後咧，應該就可以報名讀呢個 PGDE 嘅，係啦。咁不過咧競爭都會好大嘅，即係可能每年一間大學佢就有某一個 quota 俾人讀 PGDE 啦，咁但係有幾百個人申請嘅，咁但係如果你嘅 Bachelor 已經係讀嗰一個科目，例如英文系嘅話咧，絕對係大啲機會幫到你面試成功啦。咁同埋到時再去面試 PGDE 咧，都會睇翻你當年 DSE 嗰一科嘅成績嘅，係啦。咁呢方面睇下大家有冇補充，或者你都可以試下上網揾下唔同嘅師兄姐再了解下。以我所知咧，咁英文教育同埋英文系咧，佢哋讀嘅嘢應該。我記得英文係佢哋讀嘅更多係研究嗰啲英文嘅語法啊之類嗰啲嘢，咁好似我身邊有朋友仔佢哋都係會即係當時係唔夠分咁樣就揀咗英文系咁樣啦，咁最後都可以讀返個牌照咁樣出嚟做老師嘅。咁但係如果你係話想真係即係讀關於英文系嘅一啲研究英文嘅一啲嘢嘅話，咁就可能揀返英文系會好啲咁樣。係啦，最後補充咧就係因為我哋自己學生大使都嚟自幾個唔同嘅專業或者係學科啦，咁所以如果其他學科我哋有其實都可以咧問翻你哋嗰邊嘅 faculty 去回答嘅。我相信中大嘅 faculty 都好樂意去回答你哋嘅問題啦，無論透過電話定係電郵，都係會係一個最準確同埋以佢個答案為依歸嘅。咁另一條問題咧，就有同學就問究竟我哋信唔信得過大學所謂啱我講嘅 expected score 咧？咁咧會唔會實際上會高好多咧？即係比起上年個分。咁我認為咧就係其實同啱啱講過一樣咯。咁就其實都係跟住，如果你個分數係 hit 唔到上次個 LQ 嘅話咧，咁都係
可以搏一搏擺 A1，咁但係個重點就係擺翻 A2、3咧係一個保守嘅項目去計。咁你問我信唔信得過咧？我覺得都係可以有參考價值嘅，因為呢啲分數佢都係學校真係有計過俾你嘅，佢唔係立亂俾你嘅。同埋如果你仔細去睇嘅話，其實唔同科目嘅 expected score 都係唔一樣嘅，佢唔係等於 LQ 嘅分數，咁所以背後係有一啲 algorithm 計咗咯。咁所以我覺得係可以相信佢。我諗我可以補充下 expected score 個原理或者嗰個用意係咩咧？其實 expected score 咧就係解如果你達到個 expected score 嘅話咧，即係你喺呢個課程 Band A 嘅申請人入邊咧係非常之有優勢嘅你嘅成績。咁但係係咪等於一定入到個科咧就唔一定嘅？因為啱都有講過啦，就係每一年嗰個即係考出嚟嘅成績個分數整體上都唔一樣嘅。咁所以即係無論係25年嘅分數又好 expected score 都好，佢都有自己參考價值。咁但係如果相差太遠嘅話，就保守啲好啲，就未必放咯，係啦。咁但係都可以參考。係啦。咁咧下一個問題就都好實際啊。佢就話咧，萬一中文拎咗 Level 2，咁學校仲會唔會考慮收佢讀呢個學士學位咧？咁樣。咁我想講就係而家其實有計劃叫做彈性收生嘅計劃啦。咁佢嘅重點就係如果呢位同學佢喺3322入面咧，佢其中一科出現咗啲問題，咁例如啱中文拎 Level 2，咁但係如果佢喺其他 elective 有好優勢嘅成績，咁個定義咧可以望翻官網啦。咁據我理解就應該係3科5星，即係 at least 3科5星入面 elective，咁咧就可以有一個彈性收生嘅 requirement，即係 hit 到個 criteria 咧，就去報讀某啲科目嘅。咁所以萬一放榜當日入唔到所謂 JUPAS 嘅最低收生要求咧，唔需要太過擔心。但係咧有個先決條件咧，就係有部分科目咧係唔接受彈性收生嘅。咁例如醫科就係唔接受嘅。咁所以具體嘅操作上面咧，我都強烈建議同學咧可以喺放榜之後或者今日咧打電話問下 faculty 先，咁去做足功課。因為我相信咧每個 program 咧其實佢想收嘅人同埋佢個做法都會有啲唔同嘅。咁所以最後都一定係以嗰邊嘅 staff 為依歸咯。我都可以補充多少少彈性收生嘅嘢啦。咁啱啱 Banky 所提到3粒星或以上就可以酌情考慮咧，其實係其中2個 faculty 嘅，咁就係包括中大嘅工程學院同埋理學院啦。咁就係佢哋就係想收一啲有能力嘅 STEM 嘅學生啦。咁所以如果你喺理科，即係包括 Phy Chem Bio 數學 M1、M2、ICT 同埋設計與應用科技呢幾科裡面總共獲得3粒星或以上嘅話咧，就可以有呢個酌情嘅權利，可以可能安排面試啊，或者再consider 其他可能你學習經歷或者其他學術成績去決定會唔會收啦。咁其他學科都有啲唔一定就係取決於 STEM 嘅成績，咁就係睇你整體成績。如果覺得你優秀嘅，同埋其他方面嘅才能都係覺得可以發掘落去，咁都有一個面試或者係入讀嘅機會。咁但係最緊要係你都要 show 到俾大學睇你入讀嘅誠意啦。咁點樣去 show 咧？就係你盡量要將翻個科放喺 Band A 嘅選擇入邊啦。好啦，跟住咧下一題咧咁就問如果係有2次 interview 嘅科目啊，咁咧需唔需要2次都 interview 晒先入到咧？咁樣定係放完榜之後參加放榜之後嗰個 interview 都可以正常入學？咁我諗個重點都係每個學科係有唔同嘅要求嘅。咁據我嘅理解，以醫科為例咧，咁其實佢有分放榜之前嘅 interview 啦，同埋放榜之後嘅 interview。咁2個只需要完成1個就可以噶啦。咁我諗個重點咧就係唔需要因為你之前冇 interview 而家放咗榜之後唔將佢擺喺 Band A 嘅。即係換言之咧，只要你係想讀，你分數亦都係足夠。而家擺 Band A 咧係一個你應該嘅做法嚇，因為你拎咗成績之後咧，佢就會再跟住你個情況去同你做 interview 嘅。咁所以我諗係咁樣咯。係咁我嗰科即係 Global Business 咧，其實都係有2次嘅面試。咁一次就係放榜前，一次放榜後啦。咁因為我都有講過，就係一開始 JUPAS 之前嘅放 banding 咧，我係唔覺得自己咁高分嘅，所以我係冇去到第一次 interview 嘅。咁係放榜之後再改算翻，我先有第2次 interview 嘅。咁佢都冇影響我入讀嘅機會嘅。咁但係當然啦，每個學科唔同啦。咁可能有啲學科會真係比較着重面試嘅。咁但係只要你第2次有去，同埋你嘅面試嘅表現啊，或者你其他各方面係優秀嘅話，都絕對好大機會會入到嗰個學科嘅。跟住咧，下一個問題咧就係問我諗好多同學都會有差唔多嘅問題嘅。咁佢自己想揀就諗兩邊嘅，一邊就係science
嘅 math 啦，入面嘅 math 啦。咁第二即係數學啦。咁第二邊咧就係 computer engineering。咁佢自己嗰個掙扎位係乜嘢咧？就係佢一方面好中意數學，但係咧又覺得做 computer engineering 咧有更加多嘅工作機會。咁我諗其實背後個問題就係興趣同現實中間嗰個選擇。唔知咁多位大使有冇乜嘢經驗分享呢？揀 CAS，你可以得到computer science 同埋 statistic， 即係 which is a math 嘅 sub branch 啦。咁你可以兩邊都讀啦。而家我係有諗緊 minor math 嘅，所以係唔影響你嘅取捨咯。所以你可以兩邊都滿足嘅。好，咁下一條咧就有同學問 Biochem 有咩出路？點解嗰陣時會揀咗 Biochem？咁可能講咗出路方面先啦。其實咧出路方面都好廣闊嘅。咁例如我哋都有唔少嘅學生咧，佢會即係讀完 Biochem 嘅 Bachelor 之後咧，就再去讀一啲 Master 或者 PhD 去深造啦。又或者有畢業生咧，可能會去做一啲research 相關嘅工作嘅。咁除咗呢啲之外咧，咁可能教育嘅行業啊，又或者係一啲即係公營機構啊。我諗下先，仲有一啲可能係完咗個 degree 之後咧，可能就因為佢哋對一啲 health science 比較有興趣啦，咁可能就會再去讀一啲可能 physiotherapy 啊，或者係 MLS 等等嘅 master 咁樣嘅，咁所以出路都好廣泛啦。咁至於點解當初揀 biochem 咧？咁其實係因為咧我自己中學咧係有讀 biology 嘅，咁我讀 biology 嘅時候咧，我就覺得因為佢中間都有好多係同一啲 pathway 相關嘅啦，咁我就覺得呢啲 pathway 咧，佢入面有啲嘢，即係呢啲 step，然後咧可能有一個嘢佢唔 work 嘅時候咧，佢就會原來係咁大影響嘅喎。咁嗰陣就覺得哇，真係好有趣喎！咁都想再了解多啲啦。咁同埋都對一啲即係 biochem 嘅 research 比較有興趣啦。咁所以就揀咗 biochem 啦。好，咁有條問題咧就係問 CU 係咪可以好似讀一年 social science 之後駁翻去讀 psychology， 通常係 year 2駁定係 year 3駁，同埋幾時可以駁過去？咁咧仲有一條類似嘅咧，就係話想問下 social science board base 第二年入某一科，同埋直接 JUPAS 入同一科會有啲咩分別？學嘅嘢喺第一年會唔會有分別咧？答咗第一題問題先啦。咁的確係可以喺即係你第一年就揀 social science，跟住第二年就駁入去。即係某一科咁樣，佢就有得即係你有得揀嘅，因為你可以即係詳情可以問翻今年 faculty，因為佢年年都未必係一樣咁樣啦。咁就通常都係第二年就已經要駁翻入去一個 major 㗎啦。咁就我身邊都有啲朋友係第二年駁翻入去嘅。第三年就冇乜聽過佢哋第三年先駁入去，因為始終一個 major 要讀嘅 syllabus 裡面嘅即係個課程嘅數量都有一定嘅數量啦，咁所以2年係未必夠你讀晒咁樣嘅。咁第二條問題係講緊話broad-based psychology，broad-based social science 會有咩影響咯？其實就即係第一個最明顯嘅唔同咧，就會係 broad-based social science 咧，普遍過往咁多年。佢收分都會係比起可能特定嘅一科，例如係 psychology， 係 DSE 嘅收分係會低啲嘅。咁的確，如果可能你覺得你好想讀 psychology， 但係你出到嚟個分係未必可以駁到 psychology， 咁的確擺 social science 係一個幾好嘅選擇啦。咁而且係即係可能你話第一年會有啲咩唔同咧？因為其實我讀 psychology 啦，咁其實第一年好多都會有好多大學通識啊，或者係一啲我哋叫做 faculty package 咁嘅嘢。咁基本上因為social science 同埋psychology 都係即係社會科學院啦。咁到時其實你頭一年讀嘅嘢咧，基本上都係差唔多嘅啫。咁而且因為大學係好自由好 free 嘅，咁所以你係亦都係有啲，如果你真係覺得你一開頭入咗 broad-based social science， 你見到有啲真係 psychology 嘅 course 你想報嘅，只要係合乎即係一啲前設嘅要求，其實都可以直接報嚟讀嘅。係啦，咁然後我問另一題問題啦。咁其實好多同學都係問關於嗰個 Band A1 點樣擺嘅嗰個問題。咁咧我都係統一回答啦。咁其實 Band A1 咧可以做一個進取啲嘅一個選擇嘅。
咁有同學就問如果 hit 唔到 expected score 嘅話點算？又或者 hit 唔到 LQ 嘅話點算？咁啊重點就係喺個A2 A3 嗰度咯，即係要砌到令到自己就算即係 Band A1 唔收你咧，你 A2 A3 都係一啲有揸拿並且係想入嘅科目，以免都入咗 Band B。咁講起 Band B 咧，都有同學想問就係點樣砌個 Band B 出嚟咧？到底因為都知道好多科目咧，特別係即係中大係一個即係好 competitive 嘅大學啦，好多科目咧其實都係 Band A 收，咁呢個的確係嘅。咁所以其實坦白講咧，其實 Band B 咧會收嘅 program 係少嘅，咁所以其實重點都應該要擺喺A1、A2、A3 嗰度。咁至於點樣擺Band B 咧，咁其實就可以擺一啲收分係相對地低，但係都有興趣嘅科目，反而避免擺一啲其實你明知競爭力高嘅科目。因為我唔知會唔會有同學就係即係懶得諗啦，即係諗住A1、2、3收咗啦，咁啊求其擺 Band 3，可能即係 I mean Band B，咁 Band B B1 咧就可能擺醫科咁先算啦，因為佢諗住都唔會用到醫科咁樣啦，咁就唔好咁樣做，因為我嘅建議就係咧，因為其實你永遠都唔知道就係A1 to A3 咧係咪真係收咗你啦，咁所以其實Band B 都可以擺一啲有興趣但係都明知係收分低嘅科目咯。我諗仲有一個方法，大家可以參考下啦。就我記得 JUPAS 嗰個網站咧，佢係有講唔同科目，佢嗰一年 Band A、Band B、Band C 各收咗幾多個人嘅。咁你就可以睇下有冇一啲科其實可能 Band B 或者 Band C 都有機會可以收到。咁你可以參考翻嗰啲網站去睇啦。咁咧我都見到有同學問放 A3嘅選擇咧，應唔應該淨係放一啲 mid 到 upper quartile 嘅科目？咁如果佢淨係 mid 到 median， 但係都中意個 program 多啲，可唔可以放 A3？我覺得可以嘅，因為我自己覺得mid 到 median 其實入嘅機會都相當大嘅咯。係，我同意嘅，我同意嘅。咁但係當然可能你會擔心係面試咁樣啦，即係唔好以為就係你個分數夠就一定係入到嚇，即係面試都好重要。即係中大原則就係收一啲優秀嘅學生啦。所以其實調翻轉就係如果你嘅分數係話啱所謂 A1 博，其實個原理都係嚟自就係因為取決於你嘅面試表現咯。咁所以我相信係一個睇 overall 嘅表現嘅，即係唔好以為分數就係所謂一切咁樣啦。咁咧另一個問題嘅範疇啦，咁可能咧 Chloe 就幫手答到，因為佢就係問宿舍嘅申請喎。咁咧有唔少同學就係問咧，究竟喺大學申請宿舍嘅流程係點樣嘅咧？個數量有幾多咧？係咪會唔會有邊啲嘅學生容易啲可以住到宿舍咧？咁其他書院嘅我就唔係好清楚，不過我可以講下崇基學院嘅宿舍申請係點樣啦。咁一開始你要即係如果你真係想住 hall 嘅，因為崇基就唔係必宿嘅，咁有啲書院就係必宿嘅，咁佢哋就一定有 hall 住啦。咁崇基你就要自己如果想住嘅話就要申請啦。咁申請佢會有唔同嘅分數嘅，咁例如係你住邊一區啦，你住得遠啲嘅話，嗰個分數就會高啲嘅。同埋你住嘅公屋定係住私人樓定係住咩唔同嘅類型咧，咁都會有唔同嘅分數嘅。咁你就可以睇翻就係你跟翻嗰個表睇翻就係你總共有幾多分咧？你通勤嘅時間係幾長咧？咁嗰個分數都有啲唔同嘅。咁另外就係因為我有自己有上 hall 裝咧，所以個分數就可以補我下一年嘅宿舍嘅宿位咁樣咯。咁所以我第一年係同埋崇基係有4年一宿嘅，咁就係確保你4年入邊一定有1年係可以住到 hall 咁樣咯。係啦，咁因為我自己就係第一年就應該用咗4年一宿啦。咁之後第二年就因為我有上 hall 裝，所以就有 hall 住咁樣咯。咁之後嗰幾年就係因為我嘅社堂參與好高，所以嗰一年嘅宿生會就會推薦我就可以住翻 hall 咁樣咯。咁我補充少少啦，其實住 hall 嗰個制度咧，中大係有分國際生同埋本地生個比例咁樣嘅，咁所以其實係兩條唔同 path 嚟。因為我都見到有一啲係可能係內地同學或者係國外同學會問相關嘅問題，咁所以其實都要查詢翻就係大學嗰邊啦。咁如果本地生嘅話咧，其實我哋嘅住宿咧係分跟係 under 學院去管理嘅，即係書院去管理嘅。咁即係我哋有9間書院咧，咁其實係分別管理緊自己嘅相對應嘅宿舍。咁所以其實你入邊間書院咧，都會決定到你去邊間即係有幾多宿舍分配嘅 quota 啦。咁但係咧，我想分享一個中大好嘅一個點啦。咁就係我哋嘅宿舍分配咧係相對公平嘅。我哋係睇翻嗰個學生佢一係就係個距離啦，
一係咧就係佢書院項目嘅參與度。咁因為我都知道有其他嘅大學，可能佢係會用其他文化去分配宿舍，又或者係咧入咗去之後必須要參加一啲嘅活動先可以俾你繼續住宿，甚至會有個 interview 係睇下你所謂係咪啱 five 啦。咁呢一啲其實喺中大會相對地比較少嘅。咁主要都係睇距離同埋參加院舍活動咁樣咯。同埋唔同書院佢嘅比例都唔同嘅。咁例如伍宜孫書院咁啦，咁我哋計嗰個距離嗰邊收嘅人數就可能會相對地比較多。咁玩活動即係就另一部分咁樣啦。咁亦都有啲唔同其他書院，例如我聽過就係和聲書院佢哋係會着重啲你玩活動嘅。咁所以你可以根據翻自己係即係一個邊類型嘅人，可能例如你係好積極，中意玩多啲活動嘅，咁你可以去揀一啲就係嗰個書院會睇重你玩多啲活動，就會有高啲嘅宿分嘅嗰樣嘢。即係如果你真係好想住宿舍嘅話，咁就真係睇翻自己係邊一個就再去揀咁樣。咁我有一點想補充嘅係，其實學校都好酌情處理學生嘅一啲 case 嘅。咁例如係如果你真係有啲私人原因，真係好需要住 hall 嘅話，咁你都可以向學校申請一啲特別原因嘅遴選咁樣咧，佢都會有機會可以俾你有 hall 住嘅。好，咁咧關於宿舍嘅問題，大家都唔使太擔心，因為你入讀中大之後咧，會有一個日子，大家翻到嚟可以同唔同宿舍嘅師兄姐再了解多啲嘅。咁而家答多最後一兩條問題啦，我見到有唔少同學都有問到，如果讀完第一年或者之後想 transfer， 即係想轉科，仲有冇機會？其實有機會嘅，咁但係你要轉主修嘅學生咧，有幾個條件需要符合啦。咁首先就係你要已經讀夠你想轉嗰一個科6個修讀學分啦，咁你入到嚟就會知咩叫修讀學分啦，而且平均成績唔低於 B 減嘅。第二個要求咧就係入讀大學嘅時候嘅成績咧，即係你嘅 DSE 嘅成績咧，要比你想轉科當年收生成績排名最後10% 嘅同學為即係更佳啦。第三就係而家你讀個科嘅 GPA， 即係你睇大學嘅成績咧，唔可以低過3.0嘅。咁最後想補充一樣嘢就係唔同學科會有唔同嘅要求，即係無論係可以轉科、唔可以轉科或者其他要求啦。咁所以你入到嚟之後可以再同其他學科查詢。咁但係當然第一樣嘢就係希望你而家入到已經係你最心儀嘅學科啦。冇錯，咁所以咧，咁時間都差唔多啦。所以最後講少少嘅資訊咧，就係其實有任何嘅問題咧，記得係可以咧打電話同埋 send 電郵咧去查詢翻嘅。我諗咧用 faculty 嘅 staff 去回覆咧，會係更加詳盡啦，同埋會係最準確嘅答案。咁咧時間差唔多啦，咁不如我哋今日喺結尾之前咧，我哋為所有嘅 DSE 嘅同學講一啲打氣嘅説話，好唔好啊？咁不如我講先啦。咁咧，我想講嘅東西咧，就係其實DSE 咧，佢係你人生嘅一張嘅純粹一個小考試，佢決定到你咧嚟緊嘅分數，但係咧決定唔到你嘅前途同埋你嘅人生嘅。咁所以無論聽日嘅結果係點樣咧，我都懇請你會相信自己嘅價值，相信你自己未來可以能夠做到嘅事，繼續朝住自己有熱誠同埋有興趣嘅事情去發展，努力去拼搏。我哋希望咧可以喺中大見到你。咁去到今日呢一日咧，咁你就已經考完咗你人生暫時最重要嘅一場試啦，which is DSE 啦。咁當中你學到嘅努力啦，同埋堅持，先係你得到最寶貴嘅嘢。而無論你嘅選科喺 JUPAS 上面嘅選科係咪真係如你計劃之內咧，就唔需要太擔心嘅。咁其實就算到呢一刻你唔係你安排得最好嘅嗰個科目啦，其實你可能會有新嘅發現，可能有新嘅體會，咁都係可能係你人生之中一個新嘅路啦。咁所以就唔好氣餒，就 DSE 都完咗啦，就放鬆啦。首先想同大家想讚返大家啦，即係大家喺一個咁年輕嘅年紀就已經要面對住一啲咁重大嘅選擇咧，係非常之唔容易嘅。咁大家記住唔好忘記去 appreciate 自己嘅努力啦。咁第二樣嘢咧，我就想同大家分享一句説話，叫做忘記背後，努力面前的，向着標杆直跑。無論聽日嘅成績係如何啦，咁都記住唔好俾佢框住咗你嘅人生啦，要繼續向自己嘅目標進發，總有一日會達到自己想做嘅目標。
相信而家有睇緊直播嘅同學呢，你可能會有擔憂啦、焦慮啦、不安或者忐忑咁，其實非常之正常嘅。我嗰陣時都會有呢啲嘅即係有呢啲情緒啦。咁係唔需要話刻意去壓抑自己嘅情緒，因為有呢個情緒咪有呢個情緒咯。咁但係都真係的確好似阿天倫頭先講啦，佢係要讚下自己嘅，因為你捱過咗呢個 DSE 㗎啦。其實接下來嘅考試都冇咁辛苦嘅。咁就另外就係我都都想分享好快少少，就係即係我嗰陣時身邊嘅朋友仔，佢哋即使係 DSE 考得可能有幾科衰咗，咁但係其實佢而家都揾到佢自己嘅出路啦，亦都揾到佢哋最熱愛嘅事情嘅。咁所以最重要嘅就係唔好俾 DSE 呢一個分數限制咗你哋嘅未來，亦都唔好試圖喺其他人嘅地圖嗰度揾自己嘅路咯。好，咁知道咁多位考生呢，依家一定好緊張㗎啦。咁近年嚟呢，都多咗好多嘅競爭啦，咁大家呢，都真係好犀利嘅，辛苦晒大家。咁但係呢，聽日呢，嗰個分數呢，就代表唔到你哋嘅價值嘅，所以大家千祈唔好因為嗰個分數而睇低自己。咁另外就係我身邊嗰陣時都有亦都有唔少嘅朋友仔，佢哋可能 DSE 失利咁樣，但係依家咧都揾到佢哋自己嘅工作啦，亦都係有啲人工仲好高添㗎，所以大家咧都唔需要話太擔心呢個，其實只係即係唔需要放到件事咁大咯。咁呢個只係你哋人生之中嘅其中一站嚟嘅啫。咁聽日大家一齊順利啦！好，咁最後就到我講多少少啦。咁我覺得緊張係好正常嘅。咁無論你哋考到咩成績都好啦，我希望你哋有足夠嘅 adaptability 同埋應變能力，可以令到你哋揀到自己想揀嘅科啦。喺改選嘅時候作出一個對自己最好嘅決定啦。咁 You're not alone，記得揾身邊嘅人一齊同你同行啦。咁最後仲要提翻大家，我哋之前有 send 過一份聯招申請人錦囊俾你哋嘅。咁如果你哋 miss 咗冇睇到嘅話呢，就可以喺 chat box 裏面揾翻條 link click 入去睇。咁最後呢，祝大家聽日放榜日一切順利，希望可以喺中大見到大家。拜拜。拜拜。拜。